呢個嘅減肥嘅陷阱。咩叫減肥陷阱咧？因為咧有某部分嘅一啲嘅減肥藥啦，佢其實咧係一啲利尿素，令你好似一食完之後咧咁啊去好多嘅小便啦，咁跟住之後你上磅以為自己真係輕咗嘅，但係實質嚟講咧，你飲翻多幾啖水之後咧又會重翻㗎啦。咁另外一啲咧係一啲甲狀腺素嚟嘅，佢有機會咧會造成心悸啊、一啲失眠啊，甚至乎腎衰竭嘅現象。所以咧我唔係好建議咧係用呢個嘅藥物嚟去減肥嘅方法嘅。咁另外咧就亦都會有機會咧會導致到咧我哋嘅肌肉流失得過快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咧係會出現一個容易反彈嘅一個現象嘅。所以咧有時咧我哋如果真係要減肥嘅話咧，健康嘅減肥方法咧係千祈唔好過飢，亦都唔好過飽。過飢嘅時候咧，身體又會啟動一個叫儲存脂肪嘅模式，因為身體咧以為咧你係處於一個饑荒嘅現象，去幫你去儲存一啲你用唔晒或者用唔盡嘅一啲營養留喺個身體嗰度。咁喺呢啲嘅情況之下咧，你會有機會咧會更加容易肥嘅。